我知。呢個係華潤醫藥嘅呢個醫藥集團嘅，佢係全國係排喺前3嘅一個醫藥嘅公司生產嘅。佢99蚊99蚊8咧，佢係10盒嚇。嗯。我覺得好好啦，係。你試一盒，你覺得乜嘢喂嘛？覺得好好。上福袋啊！因為咧，我以前見你中午嗰陣時上咗一下嘅，我仲以為我自己有冇落單，點知今晚食完飯諗住去食，發現我自己冇咗咯。好好嘅咧，我同你講，你食開就知嘅啦。特別有啲人長期屙筋屙唔到啊，同埋咧肥呢肥嚟，好似阿亮仔佢哋咁樣啊。我就肥呢肥嚟㗎，食咗啲冷凍啊嗰啲同埋辣嗰啲嘢啊，真係第二日咧肯定會屙幾次嘅。咁你同埋我一樣啊，同埋我一樣。我就聽阿小英姐姐講，你同阿榮啊兩個都有咁嘅情況。冇錯，經常係咁樣噶，喺半路耶搭火車啊，搭到半路要屙到茄嗰啲噶，又要縮翻落去啲腸啊，嗰啲屎啊，縮翻落去啲腸啊，啜翻落去啊嗰啲啊，佢99蚊，佢真係好好噶，我同你講，你食啦，因為佢10盒，佢10盒啊，你都係啊，你可以試下噶。而家呢本係升級咗嘅喎，呢本升級咗。阿文姐話好食過以前嗰啲嘅啦，問下文姐啊，文姐係咪好食過以前嗰啲啊？文姐呢個1200一包嘅喎，而家升級咗，以前係得600一個，而家係翻咗倍喎，啲翻咗倍啦！阿文姐係咪好食過之前啲好似益力多咁樣啊？你講啊？係啊，有酸味啊，酸地啊。有少少酸味嘅，好似啲益力多咁樣嘅，益力多都2蚊一支啦。我呢啲個幾人錢，我仲有一包俾你試食。嗰啲啊嚇？我食過以前啲。味道好啊嘛，我同你講，味道好啊。以前嗰啲嘅賣球啊，真係路啊！而家唔怕㗎，而家賣唔到球㗎，佢真係好好嘅，做咩朱海杯？係食咗好多屁喎，一個人㗎，因為咧佢會調理你條腸同埋道㗎嘛，仲有咧佢就特別係驚住有腸道有一粒粒唔好嘅嘢嘅，嗰啲色某肉某嘅，同埋咧我哋咧總之你有過敏性咩過應急性嘅嗰啲總之你食到啲刺激嘅嘢 Feliva 嚟嘅，佢會好好嘅，同埋咧唔用公筷嘅一定要食益生菌啊，真係嘅，唔用公筷嗰啲人啊嚇，我小朋友要食啊！當時我聽蟲蟲飛姐姐講過，佢仔口臭。佢有食嘅，然之後我去留意我個仔，係真係口臭噶。佢食咗之後，佢又真係唔怕噶喎。小朋友咧，你可以日探日啊咁樣去俾佢食咯，唔好經常咯，耐唔耐咯。大人因為我哋大人已經好似個食物焚化爐咁樣啊，食乜嘢就愛乜嘢噶啦，係咪先？咁趁我哋就後生嘅時候，我哋啲腸仔未變差嘅時候，我哋適當要調理下我哋啲腸仔。阿梁仔你講啊，因為咧有食都好㗎。乜嘢？我個仔好啊，個口唔舒服，食啲嘢唔怕啦。好啊，食咗真係唔屙肥肥咯個肚。你係提前食定係點樣啊？我同你講，我便秘，反正我唔知人哋嚇，我食咗佢之後好多屁，我一日食2條好多屁。你有啲人唔怕嘅，有啲人怕嚇，有啲人怕。因為佢呢個咧，佢主要係調節咗你嗰個腸道啊、腸胃啊嗰啲啊，可能排鬆咗你嗰條氣啊，跟住咧，然後你就可以排鬆咗，即係你將你條道啊排鬆咗，跟住你咪可以去排呢啲氣出嚟。以前係阻塞噶嘛，而家因為你嗰個消化菌咧好咗啦，跟住可以將呢啲嘢排即係變。我好耐都冇賣過㗎啦，呢個益生菌幾好嘅。你行出街，如果你去旅遊，你一定要帶2-3條益生菌啊，一日帶1盒仔。乳房咧嗰度咧水土不乜嘢啊，你哋自己知㗎啦。冇錯。上次我上個禮拜去貴州食啲辣嘢啊，我都帶咗幾條去，食咗我真係完全冇事喎。之前我一食辣嘢就真係。阿梁仔同埋阿永必備嘅，會帶呢個嘢嘅，行出去一定要嘅。我個包嗰度長期，我個包長期有，你有時你話你唔舒服，我就俾2條你嘅。嗱，呢個叫壯愛㗎，佢阿媽係幽門螺旋桿乜嘢菌乜嘢，一得咗呢嚿嘢咧好麻煩嘅，因為佢驚住會有個胃 can 嘅，胃 can 啊。所以其實你買1盒翻去咧，如果你係中老年人嘅啊，過咗30歲嘅或者30零歲嘅，你試下啦，今朝會緩解啊，今朝會緩解啊，剩翻30份啫，冇庫存啊。冇錯，佢我翻2單先。你買2盒咯，2盒其實都幾好噶啦，2盒先至20盒，20盒咧好似益力多咁樣，你每日食1條，或者咧你今日食完咧，你晏晝食，如果你話屙金嘅或者肥啲肥嚟嘅，你可以調一段時間噶嘛，食完飯之後嘅半個鐘係咪？阿梁仔。係冇錯，你食完飯之後，其實唔需要話一定要半個鐘嘅，其實你喺半個鐘內食都冇問題，而且同埋咧，食完飯之後嘅半個鐘啦，係咪啊？而且同埋你記得買一串都有排食啊，咁多。而且同埋你記得咧，就係要用即係唔好用溫水喎，唔好用溫水喎，用個個都識啦，唔好用熱水啊，用礦泉水、普通嘅水得㗎啦，凍凍地嘅水啊，冇得上啊，冇啊，真係有效果嘛？係真係有效果㗎，我呃你做乜春啫？我長期我都備定嘅呢個。經常屙肚嘅，真係食咗呢個益生菌好咗好多。
係啊，個頭唔舒服，死煙開啊！可以㗎，真係。好啊好啦，呃你做乜鬼嘅？糖都唔關事嘅，因為佢唔含糖噶，大佬。一日食兩條就 O K 㗎啦，其實你一日食兩條就 O K，你飯後食一條，一日食兩條就係啊，佢夠啦。調理你啲腸腸同埋道道噶嘛，調理你啲腸腸道道啊。因為我哋平時日常咧，我哋嘅身體裏邊嘅呢啲菌落咧，會經常由於我哋嘅食物跟住消化，或者我哋飲多咗8+1，我哋嘅胃酸啊會多咗嘅時候，將佢殺死咗。咁但係我哋平時咧就需要食翻呢啲益生菌去調理我哋嘅腸腸道道，跟住。